做咩嚟？你把劍晾響前邊，我個頭必然係縮向後噶嘛。呢個無賴，信唔信我劍殺咗你啊嗱？師傅你點啊？估唔到康熙身邊有咁內力深厚嘅高手。使我幫手叫大夫唔使啊？想走？師傅，韋小寶呢個奸賊詭計多端，不如我殺咗佢先。我想幫你哋啫。唔殺啊！佢係康熙跟前嘅紅人，而家已經係我哋嘅護身符，要殺就殺佢啦！位公子就係平西王吳三桂嘅大仔，打傷屍體你嗰位高手就係佢個馬仔。同我殺咗佢！救我啊！救我啊！我喺呢度啊！我尼姑一早受咗傷，唔使怕佢，上能夠死喺我一陽子手下，都算係你嘅福氣。買背正話斗膽用一陽子嚟助神尼嘅一臂之力，希望神尼唔好見怪。咩一陽子啊？火槍就火槍啦！你做咩要幫我？